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朝早一早就聽到一單好犀利、好嚴重、好慘情嘅新聞啊！雖然唔係發生在紐約，咁我哋粵語係啦，都係講廣東話嘅。香港發生咁大件事，我又好難唔關注啦。有睇開新聞嘅人，首先睇片先嚟。睇片都已經開始知道咩事啦。畫面一場非常之嚴重嘅火燭啊！現場係大埔宏福苑雲昌閣，星期三下晝近3點，大廈嘅外牆棚架起火，火勢蔓延去到雲泰閣等相鄰嘅樓宇，甚至燒入埋部分單位嘅入面。睇呢個面積同埋火勢啦，真係幾個鐘都熄唔到火，跟住仲聽到係已經有消防員殉職添啊！一個鐘之前呢，就聽到好多報道都話已經13個人死咗啦，15個受傷，真陰公。據聞話而家安排5個庇護中心，咁啊有旅遊巴接送佢哋過去都係。咁多人返唔到屋企，真係慘啊！以呢個畫面嚟睇咯，你睇下個水喉好似好弱喎，因為個火勢個面積咁大，係咪先？睇咗真係幾危險啊！不停咁有啲燃燒物再跌落嚟，呢啲灰黑色嘅煙咁鬼多，哇！呢啲空氣啊差到不得了啦〜有一個消防員在高處跌咗落嚟，希望佢搶救到咯。就室內燒啊！你話呢度？係啊，光禿禿呢度喎，最上。起火嘅宏福苑係屬於房委會居屋，上世紀80年代初入伙，近月進行大維修，包括係外牆批盪噴漿同埋鋪紙皮石，接近完工階段。唔少人求助話聯絡唔到屋企人。我落樓嗰陣就見到宏昌嗰度地下外牆嗰個呢啲網咧已經着咗，燒得好犀利㗎啦已經。同埋咧有好多嗰啲好似火屎咁樣咧周圍飛，咁佢一飛咗落嚟咧彈到去嗰個垃圾站，垃圾站咪着埋火，跟住佢到即係總之佢嗰啲火一彈到邊度咧就邊度就着。然之後跟住咧，佢就彈到去個隔離座，同埋我嗰座雲泰外牆嗰度全部着火，冇警鐘，乜嘢都冇，喺尾把咗聲好響嘅砰聲咯，嗰啲我唔知係咩聲嚟㗎。而家我太太仲喺裏邊啦，我揾佢唔到啊。咁但係跟住佢話佢入唔到屋啦，而家我打電話俾佢已經唔聽我電話啦。朋友話我知火燒，咁我咪即刻翻嚟咯。我依家都仲未揾到個太太，問題佢知唔知道落嚟？因為佢係成日瞓覺，梗係緊張噶啦。垃圾房同第6座起火，係好犀利，燒到通頂啦，燒到冚冚聲啦，啲火好嚴重咯，燒到根本都救唔到，消防車都嚟咗，救唔到啊！火警發生期間，警方不斷將封鎖線擴大，由最初喺宏福苑嘅公園仔，最終係褪到去外街新處嘅廣福邨廣友樓對出嘅平台。無線電視記者陳簡報道。殉職嘅係37歲消防員何偉豪，入職9年，駐守沙田消防局。另外一個消防員因為熱衰竭送院治理。下午4點01分，我哋喺宏福苑宏昌樓lift 嘅對出一個空地咧，揾到何隊員。何隊員當時面部有燒傷嘅情況，隨即救護同事咧係向佢展開急救，使用呢個心肺復甦法。喺下午嘅4點45分，經當值嘅醫護人員咧證實佢死亡。據聞話嗰個即係維修嗰個架啊，
咁啊有好多圍網噶嘛，嗰啲網啊應該要用啲即係防火嘅，冇咁容易燒着嘅物料啊材料啊嗰種嘅。據聞話呢，因為嗰啲成本就高，咁啊為咗節省嗰個成本啊，咁啊可能佢冇用晒全部嗰啲係防火嘅。據聞話一塊個差別係90同50蚊。哇！真係心酸嘅啫，睇到呢張相。咁啊，呢個喺星洲睇到嘅。首先睇到呢張相，咁啊，而家喺其他嗰度都揾資料啦，周圍揾資料咁啊，剪輯埋一集俾你哋睇咯。除咗媒體、各大媒體同埋自媒體喺度講緊呢單新聞啦，我都好想知道其他民眾香港人係點講嘅。我諗大家都會想知道點解會着火嘅。有人咁樣寫留言講，睇見好心噏，請埋外勞，冇安全意識，施工時都食煙，冇人管。又有網友話，台灣東神新聞影到有工人踎喺竹棚上食煙，有自客同佢講，佢睬你都傻，繼續食。今時今日根本冇人理。好啦，我個午餐嚟咗啦，咁啊，今個視頻要講嘅就差唔多啦。聽日就係火雞節，咁啊祝大家節日愉快啦！無論世界每個地方發生咩事都好啦，我哋都要努力將自己嘅生活過好。感謝大家嘅支持。上一條片又有人喺留言區畀咗我10蚊，多謝晒。Walking through the meadow at the end of day, the grass is soft beneath my tired feet. The sky is painted with a warm orange haze as memories of childhood come to greet. I close my eyes and feel the gentle breeze carrying whispers of days long ago. In this moment, all my worries cease as I find road coming from Shadow.
像风吹向远处，梦难留，再想追也追不上路。这颗心还停在旧梦深处，夜太静，只剩思念在重复。梦曾暖，牵手走过多少日暮，梦已冷，剩下我一人的孤独。梦飞走，像鸟不再留恋救赎，这段情终究没能留住，哭一场，把回忆轻轻放逐。昨夜星光闪向你曾笑的眉目，我对着夜空轻声喊你的名字。晚风从窗过吹乱我头发和心事，想回到梦里再和你说句未说完的词，可梦像泡沫一碰就消失不见影子。梦醒来，身边再无你的温度，梦散去，承诺像风吹向远处，梦难留，再想追也追不上路，这颗心还停在旧梦深处，夜太静，只剩思念在重复。梦曾暖，牵手走过多少日暮，梦已冷，剩下我一人的孤独。梦飞走，像鸟不再留恋救赎，这段情终